大家好，我係湯圓啊！今次又同大家一齊呢去端州飲個茶，講下講下呢，其實呢唔經唔覺呢，我哋嚟咗肇慶呢，由裝修到入住呢，眨下眼都5年噶咯喎。但係呢，我今次呢就第一次嚟呢度飲茶嘅。之前呢就睇過好多視頻，但係唔知點解，可能太多選擇啦，咁啊冇特登嚟呢邊飲。咁啊，今次呢特登呢就過嚟呢邊飲茶，咁啊有驚喜啊！咁所以特登呢就同大家分享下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由新區啦，而家同大家一齊嚟揸車嚟到呢一度啦，端州，過嚟端州呢邊飲茶餐。好啦，差唔多到啦，轉右就係啦。好，大家見到呢就係端州溫德姆酒店啊。咁呢，我哋就入去溫德姆酒店入邊呢，佢有個酒樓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啱啱呢就改咗名啊，轉咗手啊，叫做六福。香港六福酒家，咁呢，之前可以叫海港嘅，後尾聽聞話轉咗手，但係唔緊要啊，對我嚟講都係第一次吓。咁啊，今日呢應該係星期日嚟嘅，咁俾大家睇下呢，都爆棚噶，係啊，好多人。咁我而家呢個時間呢，大概都係下午嘅12點半左右啦，最多人食嘢嘅時間。咁雖然呢度你見好多車，但係大家放心，呢度個停車場好大嘅，左右兩邊都有嘅。咁因為呢個溫德姆酒店呢都好長噶，咁所以呢，你唔使太擔心冇位泊。除咗地面停車場之外呢，其實都有地下停車場嘅，所以呢，大家可以呢，泊地面又得，泊地底又得，咁就唔使太擔心話冇位嘅啊，因為佢都個酒店大家見到佢都好長下，咁所以呢，佢泊車嘅地方都多。咁好啦，目測就好似全部爆棚咁啊，使前啲睇下冇位啦。前少少可能有位噶啦，咁啊使前啲啦，仲行少啲路添，咁都算啲路都好闊落嘅。咁如果大家平日出嚟呢，我諗就會冇咁多人啦。同埋我而家都啱啱都係食飯時間嘅飲茶食飯時間嘅高峰點啊，咁啊12點半咁左右啊，啱啱有個位啦。咁啊，好嚟而泊埋車先，再同大家講啦。咁啲位都相對係易泊嘅，大家放心啊。咁啊，相對易泊，雖然呢今日嚟到就好滿，咁但係呢都易泊噶吓，咁啊唔使擔心話會好窄啊咁樣啊，放心。咁啊，我駕駛技術一般般嘅啫吓，咁我都泊到呢，我深信呢，好朋友們呢網友們你哋都會泊到嘅。好啦，好彩揾到個靚位，好啦，入嚟哇，真係好大個大堂。我有啲正門啦，正門跑嘅車先係行正門入去啦。咁啊，其實酒樓呢就近 C 區嚇，咁大家向 C 方向行。哇，個大堂我都第一次嚟啊，真係唔知點解成日經過都冇入嚟。咁啊，今次係我第一次入嚟呢個溫德姆酒店，哇，俾佢吸引咗，個大堂非常之大。好啦，咁啊，香港六福六福香港六福酒樓，咁我哋去 C 區。係啦，咁一入正門入嚟啦，咁啊應該面向 reception 嘅話呢，右手邊行呢 C 係 ABC 嘅 C， 咁啊向 C 區行就會有電梯上2樓啦。哇！
好大嘅，因為呢間酒店就長噶嘛，左右兩邊都有，咁所以呢，都好大下。嗱，咁啊呢度顯水牌有嘅，咁我哋撳 lift 呢就上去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可以喺美團呢睇下佢嗰啲套餐。好啦，咁哇，咁啊上 lift 一出呢，見到佢好大個魚池啊！咁啊咩海鮮都有啦，係啦，啲蟹啊、龍蝦啊、鯇魚啊、石斑啊、九節蝦啊咁樣等等啦，貝殼類嘅亦都有啦，各式各樣嘅海產呢都會有嘅，非常之大魚缸。我諗呢，佢哋應該都好多酒飲，即係酒席啊、宴會啊，咁所以都各種嘅海鮮呢都幾齊備。咁呢度就唔一一盡錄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大家有時間即係過嚟飲茶。好啦，肚餓啦，去攞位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廳呢，太子廳就滿咗，咁啊叫我哋去中國廳。咁原來呢，由 lift 口上咗去啦，魚池方向啦，再行去中國廳呢，行下，一路沿住個指示牌行去中國廳呢，原來都要行成3分鐘噶。咁如果再行慢啲嘅話呢，我諗3-4分鐘啦。咁啊會經過好多房嘅，咁其實佢有好多房間可以包房嘅，咁咧沿路指示牌都好清晰嘅，咁啊行去中國廳嗰邊啊，佢叫我，咁現在時間係星期週末啦，星期日啊12點半啊最多人嘅時間啦，咁所以呢，第一個廳就滿晒啦，咁啊哇！你睇下，仲有一段路，我已經快鏡噶啦，真係行咗。我睇翻我拍片嘅時間呢，真係接近3分幾鐘，係啊。咁啊，慢慢行嘅，我哋又唔急嘅，咁所以都行咗3分幾。沿途呢度全部左手邊就係啲包廂啊、房間啊嘛。聽問咗佢有話最低消費1000蚊就可以。坐房間咁樣，大家正前方呢，大家見到啲台啦，咁啊，我諗頭先都要坐到出嚟啊，哇，幾誇張！咁而家我哋去中國廳呢度出邊呢個靚女嗰度攞張飛啦，咁啊到咗啦，好啦，咁啊屋企人攞飛，我入去影下，哇！好大啊！我第一次嚟，好大啊！哇，我舞台淨呢，中年好聲音喺度唱都得。哇，事不宜遲，係叫嘢食啦。係啊，呢個魚蓉餃啦，左手邊。跟住隻魚仔去金魚魚意餃啦，馬拉糕啦。先上4個先，咁啊即刻試下先。哇，即係我哋3個人啫，3個人啫。咁啊，唔知係咪今日咁啱肚餓啦，定還是係咩？咁我覺得呢間酒樓呢啲嘢食呢係，我會係食完會想繼續食咯。係啊，其他譬如我之前我哋喺鼎湖食飲茶呢，就冇呢個感覺嘅。但係喺呢度飲茶呢，我會食完想繼續食咯。係啊，所以呢，今次呢破紀錄啊！我哋3個人有史以來叫得最多嘢，而且又清得晒喎！哇，不得了！俾大家睇住我哋個食嘢嘅情況。咁啊，1、2、3、4、5，而家台面上有5碟啦，魚蓉餃啊，跟住魚仔啊、魚意餃啊，跟住馬拉糕啦，同埋呢綠色嗰個係紫薯包嚟嘅。咁我哋總共呢，好似最後嗌咗8碟嘢嘅，咁啊真係第一次有咩感覺？唔知係咪嗰日特別肚餓定係咩呢？我諗住下次會再去一次，睇下係咪真係因為佢嘅食物，定還是我當日嘅心情啊，或者肚餓啊，令到我呢真係食完會想繼續食，有呢個感覺啊！
呢個係如意餃啦，入邊好多料噶，係啊，好大個噶呢餃，哇！呀，個皮薄，入邊餡多，而且個味道呢，我自己覺得係幾好嘅嚇。同埋呢，佢嗰個點心嘅選擇係非常多，我用非常多啊，非常多。咁所以呢，你就算去幾次都好啦，你每樣試下唔同嘅嘢食呢，都唔會重複啊！呢個係招牌紫薯包，哇！你睇下佢一個皮幾薄，幾多紫薯喺入邊，一流，好食又唔會太甜，好食。即係食完一樣嘢，我會繼續 keep 住想食啦。咁啊多咗兩樣嘢喺度啦，咁啊多碗粥啦，跟住呢就有個鏡頭下方呢有個天鵝榴蓮酥，跟住仲有長條形嗰個呢就係薑汁糕啊。咁佢呢個呢就特別在呢個薑汁糕呢，佢用一啲好似春卷嘅皮咁樣包住佢煎一煎咁樣，幾脆嘅，而且有彈牙嘅。個粥呢好大碗啊，個粥超大碗咯，唔係我哋普通一般，譬如我哋喺新區裏邊鴛鴦湖酒家啊，或者係 Sheraton 入邊嗰啲粥咁一碗碗，佢係比佢再大碗一啲嘅，係啊，一個大湯碗咁上下，一人起碼食到兩三碗，一人食到兩三碗啊，好足料，豬肝啊、豬腰啊、瘦肉啊等等，好足料，好足料，我哋食咗好多碗噶啦，仲有咁多料剩，我哋諗下，好食，個粥好綿啊，料足，味道好啱我哋胃口。咁啊呢個魚蓉燒賣啦，細細粒啊，幾好味啊，如意金魚餃啦。呢個就係天鵝榴蓮酥啦，即係呢餐茶呢，真係不得了啊！個粥啦，係食完想再食，我覺得好好食，坐又坐得舒服。咁我哋3個人叫咗8碟點心，大概就228蚊，大家可以上去美團嗰度睇下嘅。好啦，今日分享係咁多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下我去咗邊度，食咗啲乜嘢，或者見到啲乜嘢，大家又提示下我啊，有啲咩新嘢嘅話，好冇？拜拜。